歡迎大家收聽 My Coffee Break， 我係 Michael， 我係 YK。好，咁啊，真係時間過得好快，我哋已經進入第29集，同埋咧進入聖誕月啊，冇錯，已經哇，真係聖誕節啦，周圍都有明顯嘅聖誕氣氛啦。係啦，我 office 嗰度都佢哋已經裝飾咗啦，係嘛？我唔知2-3個禮拜前喺你 office 樓下係嗰間餐廳嗰度咧，就見到佢哋已經開始佈置啦。哦，嗰間新係啦，我經常喺嗰度食早餐。哦，OK，我早餐同午餐都喺晒嗰度食嘅。哇，唔係嗰個，應該話食一餐嘅豐富嘅早餐。不過佢個佢呢間餐廳都做得幾好，好啱香港人嗰種香港式嘅西餐。哦，都係。其實我中意即係除咗個環境可以食嘢，跟住喺嗰度我逗留比較耐少少嘅時間，就喺度做下嘢啦。OK，咁同時間嗰度嗰啲嘅伙計咧，同其他咧，我覺得有啲唔同。哦，嗱，我都認同，尤其喺門口嗰位，係嗰位咧，姐姐啊，阿姐姐會打招呼嗰個，好犀利啊！我有一日自己去食啊嘛，係我唔知佢係咪認得我，但係我會假設佢認得我先啦。係佢話今日得你呀？我話係啊，啲同事今日個出晒做嘢，得我自己一個。你去開，即係你做去過超過1-2次嘅時候，佢哋基本上都會認得嘅。嗱，佢認唔認得咧？我喺度諗呢個又會唔會係佢嘅口頭禪咧？因為嚟親都一定係一 group 人噶嘛。係咪？不過我都相信佢認得嘅，佢好笑容，佢真係好笑容。不過早餐可能會比較多啲定位咧，即係多啲嗰啲叫做咩熟客，因為我去咗咁上下嘅時候，佢已經熟悉啦嘛。係啊，即係一嚟就會知道你會叫乜嘢，犀利係啦。咁跟住就同你傾兩句啊。咁而我見到周圍都係啲比較熟啲，係啦。咁而佢哋啲伙計咧，嗱而家好多嘅餐廳咪用 QR code， 係嘛？咁佢仍然係佢手寫嘅，同埋咧佢哋又唔係話佢哋招呼係好好嘅，即係我覺得好有人情味。但係每一個人咧，每個都有佢嘅特色嘅。冇錯。有啲真係好酷，或者直情落單隻眼唔會望你嘅。跟住咧型到咧就話佢唔會拎紙出嚟寫，佢講啊，跟住講咁樣得，跟住係嘛，跟住就走咯。又好準確噶嘛，係又好準確，但係唔望你嘅。係。但係其實如果熟落係又會同你傾兩句啊，其實唔係冇禮貌嘅。咁有啲就話，即係有啲就好即係好 friendly 嘅。你見到你即係離遠就會好似好朋友，好熟咁樣。不過我覺得佢呢間應該做得幾成功嘅。如果喺相比其他嗰啲咧，即係都好大型噶嘛。其實周邊嗰啲都嗰啲一睇落去都做下，真係冇佢咁犀利咯。係嘛？我覺得好奇特嘅就係佢哋嘅嗰個嘅好客之道有啲好唔同，所以啲服務咧都做得好準確。咁啊，講開準確咧，我就諗緊錶喎，係啦，即係你個錶準唔準咧？而家啲錶都好準嘅，其實都，因為我用慣咗一啲電子錶，咁樣啦，所以咧呢隻電子錶我用 Casio 啦，咁啊係我小學嘅時候，唔係呢隻唔係啊，小學嗰時都有用嘅嗰個 model，我以前用計數機。哇！Casio 係嘛？嗰時我買唔起嗰隻，我就買咗冇計數機嗰隻。咁啊，講開錶啦，咁我成日都有時咧，嗱，成日講真啦，戴錶嚟做咩啫？以前就睇時間咯，而家啲人就話用手機就好少人戴錶啦。係啦，咁戴錶就當然啦，我見有啲年青人就唔中意戴錶嘅，佢覺得佢好論盡嘅，好似箍住佢咁樣啦。係，咁好多都手機都有得睇到時間啦。係咪？咁啊講開錶啦，即係有時咧我見到真係有啲錶真係好靚嘅，但係好貴啦。係，我都中意啦。加你鑲翻粒鑽石咁啊，更加啦。太過 fancy，又太 fancy。我中意比較即係即係平凡一啲，但係
真係貴同埋靚嘅。係啦，咁不過戴錶咧就有時都要突破下嘅。係咩意思咧？嗱，即係講真，我哋去到咁嘅歲數吓，即係你當你事業有啲叫做有所成就係嘛，或者咧你可能做緊某個高層，咁你戴隻錶咧就表示一種身份嘅象徵嚟嘅，係咪啊？冇錯冇錯，或者係表示你嗰種嘅 style 啊。係咪啊？你好有品味啊！係要襯翻啲衫啊嘛。因為最俾人見到最快嘅就係隻錶。係啦，咁其實即係慢慢咧，即係你而家問我咧，有時我諗下即係錶係時尚一種嘅東西嚟嘅啫。係咪啊？即係當然佢準唔準確都好緊要啦。當然啦，係準時啦。咁因為我點解咁講咧？我最近咧，因為我見好多啲人咪跑步嘅，係嘛，慢跑啊，跟住咧跑得差唔多，掃隻錶出嚟啦。嗰啲智能手錶，智能手錶啊，又可以睇下個心跳啊，係咪啊？哇，好犀利啊！嗰啲行咗幾多步啊，跑幾多啊，係咪啊？咁啊，哇，都開始有少少覺得都幾羨慕下噶。咁我而家都有做下運動噶嘛，咁我又，我係咪應該又買翻一隻咧？咁係，咁但係我又覺得好貴下，係咯，可以好貴，真係好貴，係咯，連我媽都有一隻。嗰隻即係生果嗰隻 ，OK，咁我諗下，但係我又覺得使唔使買咁貴咧？咁吓，咁我無意中咧，我就係又上網抄下啦，搵下啲即係購買平台嗰度咧，又見到一啲差唔多功能嘅，好平嘅啫，係咯，咁我又即係叫當玩具買咗翻嚟啦。跟住諗點解要相差咁遠咧？係咯，一樣可以 check 到嘅，係，咁我又試下你。貴嗰隻啊，即係攞我媽嗰隻試下，又一樣嘅啫，心跳係一樣係嘛？係唔會因為貴咗個心跳係咯，同平嗰個唔同係咯，冇一模一樣咁佢有得諗下，即係錶其實真係唔使咁貴咧。我諗係嗰個第一牌子啦，同埋我其實就分唔到嗱，如果係機械錶，係我就可以講俾你聽，即係佢點解咁貴，係有佢嘅價值喺嗰度，咁啊，電子錶嘅差額咧，我覺得係因為個牌子係，而喺功能上邊，可能嗰個嘅差距應該唔係太大。咁當然，對於叫做職業運動員或者專業玩家咧，可能佢嗰個嘅手錶佢會分到，即係嗰個功能到底相差有幾遠。係，咁但係對於一般。好似普羅大眾大部分用 Apple Watch 又好，或者用呢啲嘅手錶嚟好，都係好多都其實都第一未必做運動，係啊，係一個時尚咁樣啦，時尚咯，時尚咁樣，咁所以係咧，即係嗰個問題就話點解要相差咁遠咧？係咁啊，呢啲都其實都可以反映到頭先你講嘅就話，可能係一個即係俾人話俾人聽我嘅。身份啊、地位啊，或者我嘅經濟能力、品味咯，經濟能力咯。品味我又如果智能手錶我又睇唔到品味，係咪？唔係佢顏色咯，唔係都 color。嗱，我真係中意手錶嘅，但係中意手錶嘅人咧，我唔會覺得係智能手錶係有品味嘅。我中意古董錶，我中意機械錶，係。咁無論係勞力士又好或者其他牌子好，佢個貴嘅程度，即係簡單嚟講，你傳幾代啊，都仲可以用得。係，冇錯，係。我買我都有一個數量嘅錶咧。嗱數量就唔好諗到好多吓。OK 吓，咁我即係有幾款嘅錶咧，即係我即係過去買翻嚟都好中意嘅。咁我所以我輪流戴下啲錶啦。我好記得有隻錶咧，不過我而家冇咗嗰隻咧係我諗你頭先講開古董錶嘛，係啊，見過有啲咧有個蓋嘅咧，一撳佢彈開個蓋咁嗰隻咧，我知，有啲就好陀錶啦，係陀錶我有啊，陀錶好鬼重啊，我覺得係，你有陀錶啊？我嗰時好耐之前喺去到新疆嗰邊嗰度買嗰隻，哇 ，OK， 係啲俄羅斯嘅陀錶，我就中意係啦，其實我中意咧去睇嗰啲錶嘅款啊。係啦，即係多過於係，哇！佢係咪要鑲鑽石啊、黃金啊啲？反而嗰啲我就唔係我
中意嘅嘢，我反而中意係個款式，佢嘅設計新穎或者係好有誒頭先話古董嘅咁嚇，即係有古典嘅，有啲歷史，咁我覺得嗰啲咧真係值得收藏嘅，係嗰啲值得收藏嘅，係嗰啲咯。咁嗰啲嘅價值真係唔喺翻度啊嘛，係啊，咁樣咯。咁我諗男士都會噶啦，咁樣男士對於，因為男士其實冇乜裝扮，係即係男士又唔會買包包啦，我哋即係好似買包包啦，女士會買包包嚟。啊，男士真係會買錶啦，車啦，或者識揸就買車。係啦，咁如果譬如我哋講開喺商業社會裏邊要見人啊等等嘅咧，通常都係即係裝扮啦，呔即係呔啦，呔咯，係咯。筆可能都會有嘅，不過可能老一輩啲，即係因為成日都簽嘢，即係睇你攞支咩筆出嚟啦。咁樣咯。咁而手錶就應該就係呢個係最，似乎都仲係最首要係啦，去叫做你嘅派頭去到邊度。係。咁我睇個節目咧，就係remind 翻啲打工一族嘅人咧，就話咧嗱，你買錶還買錶，你唔好買隻錶咧係勁過你嘅 manager。勁過你嘅上司當然噶，我哋好似嗱，即係做顧客服務都係噶，即係我哋會譬如喺酒店啊，幫個客 check in 啊，係嘛，或者我做餐廳 serve 噶嘛，係，咁你唔可以帶啲太名貴嘅錶噶。嗰時會唔會俾啲員工會有啲指引咁樣？有噶，我哋話俾佢聽，你唔可以帶隻勞力士啊，即係講當年啦吓，或者你帶一啲好貴嘅卡地亞嗰啲錶噶嘛，鑽石錶。原因係乜嘢？佢會唔會點解唔帶？因為嗰個顧客，我哋係又唔係話我要將我哋自己貶低嘅，係咁，但係我哋要尊貴嘅客啊嘛，我哋成日都話，咁尊貴嘅客冇理由我攞住隻錶仲貴過佢嘅感覺咧，其實對於個客都唔係太舒服嘅，係咯，咁對上司更加對上司咁啊，咁啊當然啦，亦都可能咁樣對上司又鞭策個上司咯，鞭策個上司，哇，你都揸咋band 跑嚟翻工，咁我揸緊咩啊？我都係努力加油噶嘛，咁講笑啊！不過真係有啲咁樣嘅，遇過噶，我聽過就係有啲高層咧，咁本來揸開日本車嘛，個靚唔係，你揸開架咁貴嘅車，咁佢嘅結果就要換咗架車咯。唔係換咗個靚咩？唔係個靚幫你做到嘢啊嘛！呢啲都係一啲即係職場文化裏邊咧，其實我哋都需要有智慧去做嘅。冇錯。咁你打得工，梗係要預咗要識得呢啲嘢啦。係啊。咁除非你話我唔打工啦，嗱唔打工咧，咪創業咯。係咪啊？嗱，就係今日我哋要講嘅題目啦。咁咧嗱。一連兩集今集咧我哋都會講下創業，好少可一連兩集。係啊，咁咧就今集咧先講講啦，即係創業咧究竟係即係點樣係適合咩人適合做創業？OK，要創業有啲咩準備啦？無論個人啦吓，即係我講緊可能你嘅或者叫做物理啦，物理即係你有冇錢即係物理 OK。係咪啊？生理啦，心理啦，咁啊加真係三樣嘢啊！究竟呢啲嘢有冇需要啊？你要準備啲乜嘢啊？咁樣啦，咁當然下一集咧，我哋就想講你真係創業咗啦，你點樣去繼續維持佢咧？我哋叫做持續發展，係咪啊？台灣就叫永續發展，即係捱唔捱到落去啦。係啦，捱唔捱到咧？你點樣捱咧？你嘅心態係點咧？俾你真係成功，話你賺到錢，咁跟住點咧？我賺唔到咁點咧？點為之成功咧？係啦，點成係啦。咁喺下一集我哋會講一啲。不過今集咧集中咧就講下即係創業啦。嗱，YK 你都叫做話你自己係創業噶喎。係啊，係咪？人哋又話我都係創業噶喎。係啊，不過你早過我好多。係啦，係啦，應該叫係早過啦。早過係啦。點解會創業咧？嗱，首先我哋先從我哋自己開始講先啦。好啊，前輩講先。哇 ，OK，哎呀，早知就係你講先。係啊，嗱，我講都冇問題嘅，因為我近啲啊嘛。OK，我係因為即係環境所逼啫。咁咩叫環境所逼咧？就係因為我需要去。即係嗱，本身我哋嘅工作係一個固定嘅工作，即係教會嘅工作係一個即係固定，一般都係即係冇乜嘢都係真係做到退休嘅。咁都係
即係我諗 Michael 都明白就係，其實就係一個位，跟住其實一路做，係基本上生活上邊都算係可以好穩定嘅咁樣啦。咁但係因為我係一個即係開荒嘅教會啦，咁我哋嘅資源又唔多啦，咁變咗就需要咧係要諗我點樣可以一路喺繼續做教會嘅工作，同時間亦都可以顧到屋企或者生活度，係咁於是就啟發到我去諗我要搵嘢做啦。咁搵嘢做咧，咁舊嘅思維嗰時都係諗有啲乜嘢嘅工作，即係講緊所謂嘅 part time 或者係即係做其他嘢，跟住你再其他時間就做教會嘢咁樣。咁一般咁嘅模式係咁樣啦。跟住係慢慢摸索，接觸咗好多唔同嘅嘢之後，跟住到我諗呢應該係三年左右啦。就會開始認真就話真係要創業。咁呢個創業係因為嗰個創業係嗰個嘅方向或者嗰個嘅感覺或者嗰個嘅要做呢件事咧，就係因為佢可以聯繫到我人生嘅下半場。因為每一個嘅行業都有佢嘅退休嘅一日，係咁，但係創業或者你自己嘅事業嘅話咧，你係唔會有一個退休。可以冇一個退休嘅，或者唔需要有個退休，而係繼續可以持續落去嘅，係咁樣咯。咁所以就開始咗，我個開始係咁樣開始。OK， 同你都有啲地方似噶噃。你講到人生下半場啊嘛，我就30歲開始諗啊，人生下半場，即係我喺我行業嗰度繼續做，咁係點咧？我咪做到即係60歲退休咧？咁我又個人好似又唔係好甘心。我覺得再做30年又係做緊相類似嘅嘢，好啦，即係頂盡咧，俾你做到總經理好冇吓？咁但係我諗，即係我又發現我自己唔係做嗰啲咯，以前係咁諗嘅，我諗話我應該都唔係做總經理嗰啲人。OK， 即係有時睇到嗰啲上司話做到真係頭髮白冇晒頭髮啦，我又唔好想。咁我諗話有冇其他嘢咧？同埋即係嗰陣時都會諗嘅，即係自己個人嘅價值觀啦，係咯，即係同喺工作場所裏邊嘅人或者佢哋做事或者管理者，佢哋嗰個價值觀好似同我有啲都幾大嘅差異。同埋你打工你應該難去即係改變人哋噶嘛？係啊，你改變唔到噶嘛？我即係奉命去做一啲嘢啦，係咪？都係嘅，即係當然啦，我都會俾意見，係咪？即係俾意見，但係有時有啲嘢，人在江湖啊嘛，成日都話睇下你喺咩江湖裏邊啫。咁喺啲江湖裏邊，喂，我唔係好認同某啲嘅理念，唔認同佢有一啲嘅手法，我係要跟住一定係點咧？係咪？咁跟住落去，我又覺得即係好違背我自己嗰啲嘢。咁所以我諗下，有冇其他嘅出路咧？就跳咗出嚟。咁我當然都唔係即刻就跳出嚟嘅，即係計劃嘅，係比較理性啲，即係我係比較理性，唔係而家好興嗰啲咩突然間裸辭咁樣。係即係咁嗰陣時都仲有好多經濟包袱噶嘛，即係唔係話走就走，唔係話走就走咩？咁你仲要同太太商量噶嘛？係咁，即係我覺得呢啲嘢都係要從長計議啦，計劃啦。當然你話個計劃係咪好清楚咧？其實我都覺得唔係，即係好似係有一啲嘅嘢喺度啦。OK， 有啲圖畫出咗嚟啦。係 OK， 大概係咁啦。即係我覺得係咁嘅。即係你話係咪好 details 咧？其實都未必，未能夠。咁但係初步覺得係個方向係差唔多。當然最緊要就係資源啦，係咪？就資源如果唔係話好，我又唔係好多唔係好豐富嘅資源啦。只不過就係我要去做，我都冇乜資源嘅。不過我冇後邊要扯住我嘅資源啫嘛。即係我處理咗個要好大嘅嗰個數字嘅嘢，處理完 OK，咁喺嗰度
即係在之前咧，要準備啲乜嘢咧？包括可能如果我要出嚟，係咪要再讀多某種課程？係增加某方面嘅知識。要去揾下啲人傾下。係啦，即係可能要做咗呢啲嘢先。呢啲嘢都有做齊嘅，要做噶，即係我覺得呢個都要做嘅，即係起碼都叫做攞多方面嘅資訊啊。咁同埋即係嗰陣時諗一出嚟。就冇咗你以前嗰份工嗰啲穩定嘅收入，穩定噶嘛，係咪？咁可能喂有冇啲叫做支撐住嘅嘢咧？咁嗰時咪教下書咯，係咯，教書係一種即係快嘅收入吓。咁但係原來教書之前咧，即係你去教咩？佢話你讀多個學位好啲咁樣，所以亦都相應都要去再叫做增值自己。係啦，即係要增值自己之後，咁就出嚟，起碼唔係即時你做生意即刻有噶嘛，係嘛？咁然後嗰個咧就可以叫做撐住下先。哇，你好好啊！你有一個咁樣嘅預備啊嗰啲咁，我就唔係咁樣嘅，我就真係比較有少少浪漫啦，幾好啊！有少少即係某啲位又未必係自己即係能夠可以控制到嗰個情況。嗱，我大部分時間都係做教會工作啦。咁而7年前即係離開咗一個穩定嘅教會嘅大宗派環境啦。咁走出嚟去我哋叫做即係開荒，即係意思。如果你唔係基督徒或者唔係信徒嘅朋友咧，就其實你當我就係離開一個大嘅公司企業，就出嚟自己開一間自己嘅公司，OK， 都係同一個服務嘅，係 OK，就係咁樣嘅情況跳咗出嚟啫。咁跳咗出嚟嘅時候，其實都係講話即係我哋要憑信心至點樣去行啊。但係其實嗰個環境或者嗰個所要面對嘅嘢就等於一個人嘅創業。但係嗰時我哋唔會有咁樣嘅 terms 或者咁樣嘅諗嘅，係就係諗，因為我哋教會啊嘛，咁就諗住你咪開一個新嘅教會咯咁樣。咁但係當你慢慢走落去嘅時候，其實你要面對緊好多實際嘅問題，係即係頭嗰1個月仲可以好浪漫地咁樣去過，跟住發現咦係以前係每個月都有穩定嘅薪金，冇咯，跟住點咧？係咁屋企如果出現啲狀況，而後期真係出現啲狀況，咁啲錢好似倒水咁倒咗出去咯，咁又點咧？係啦，咁會逼使到，咦阿媽年紀慢慢大，阿女係仲細，咁咪點咧？咁樣，咁呢啲嘅嘢就會開始埋身嘅時候咧，就開始會有好多嘅壓力喺嗰度。係啦，咁因為我冇聽眾就好好啦，一聽2個唔同嘅情況係啦，咁唔同個性或者唔同嘅原因咁樣，咁所以係即係有啲好多嘢都逼住嚟，咁樣就會我嘅過程裏邊走到而家算開始慢慢叫做揾到一個方向，揾到啲曙光，但係之前其實係好似個盲頭烏蠅咁樣咧，咁撞嚟撞去。撞嚟撞去，即係唔沮喪都幾難，所以個心態嘅準備好緊要啊！係而家我當然會講翻，緊要都會勸到啲人，如果你創業你應該咁樣，所以我都有會同啲人去，如果去創業或者去做啲嘢，我話俾你聽，我希望同你分享我一啲經驗，一啲失敗嘅經驗，咁就話俾你聽，其實唔使咁樣嘅，或者你要留意啲乜嘢嘢，希望去將佢嗰個困難咧縮到最短咯。係我點解嗰陣時想創業咧？就係因為我喺以前嘅工作環境咧，就有機會轉咗去做人力資源，特別係做培訓啊嘛。係咁咧，就喺公司內部，因為我哋嘅集團啦，都有好多嘅訓練課程。咁我哋就去設計跟住俾其他我哋嘅相關企業。相關嘅酒店啦，咁等啲同事嚟上堂咁樣，咁嗰陣時都有揾出邊一啲公司過嚟同我哋啲同事上堂咁樣嘅，咁我哋要俾錢佢哋噶嘛，咁我嗰時就突然間睇到一樣嘢，你嚟同我哋上堂，我又俾錢你，幾好，好似嗰個嚟1-2日嘅啫，咁就要俾相當唔錯嘅數字俾佢。咁我就同我老闆講，哇，原來做 training 都有得賺嘅，
係咯。佢話係㗎，係啊。咁你而家好好地做啦，咁啊。我話咁嗰時我諗啊，如果我將來有冇得做呢樣嘢咧？我嗰陣時係咁諗咯，係啦。咁我話唔好理住啦，好好學好啲嘢先，做好我而家嗰個當其時嗰個工作先咯，係咯。咁但係嗰個一路咧就喺個腦海裏邊嘅，一路去諗下啲點樣做嘅咧，咁啊又出去觀摩下人哋嗰啲 trainer 啦，點樣去做 training 啦，咁樣嗰啲都係唔同公司嘅人嚟噶嘛，係。咁我就OK 有得諗咁樣，我就朝呢個方向去諗嘅。但係你都好快揾到自己嘅叫做喜好或者個專長。興趣係因為個興趣啊嘛，我做訓練啊嘛，咁啊由前線就走咗落去做訓練，咁呢個係我嘅興趣，咁即係有個咁樣嘅機會啦，咁嗰陣時就話未去到雄心壯志，哇！我要幾時要即刻走出嚟啊咁樣嘅，咁其實當我嗰陣時諗有呢個諗法，到我真正走出嚟咧，其實都已經。大話都有10年時間之後。即係真係有一個好長嘅預備咁樣。係啊，即係話呢醞釀咯，有10年咯。係啦，即係原來過程裏邊，我冇忘記，只不過擺咗喺心裏邊。但係我亦都諗緊，如果將來要做，我嚟緊，總之啲歲月裏邊，我應該係要學啲乜。做啲乜？OK，咁然後就一路就去朝住嗰個方向啫。但係係咪好實都未係，不過方向就好似係嗰度啦。咁樣咯。我就同你真係好唔同，因為頭先講緊嗰個即係走出嚟嘅環境係唔係一個自己預計到噶啦，或者即其實冇諗過創業嘅。係咁，但係到出咗嚟嘅時候，真係你要去諗要做啲乜嘢嘅時候，咁諗下或者嘗試下，我係一路嘗試一路去揾自己到底邊啲嘢係適合嘅。係，所以直銷我有試過我都做過。係啦，咁所以我對於幾間公司嘅嗰個系統我都好熟嘅。咁網店我有做過，跟住做coach 我有做過，係。跟住做呢一個crypto 我有做過，有關呢啲嘅即係Web 3.0呢啲嘅嘢，咁呢啲嘢我有參與過咁樣，跟住其實一路摸索嘅，咁又諗，當然一定係會諗拍片啦，做嗰樣做呢樣啦，自媒體啦，最尾都係一個向度啦，咁樣，咁嘗試過好多嘅對於我嚟講都算係一個好大數量嘅失敗，然後先再慢慢去揾到到底我自己想點，到底我為乜而要咁樣做？係咁，當然開頭一定係諗創業即係做企業家揾大錢就係咁樣咯。當然都想幫人，但係都係諗即係揾到錢先係嘛？係揾到錢，佢係未開始已經諗下到時個生活點幾好咁樣。係咁喺度自己喺度發夢咯。好多時候創業嘅心態都係大部分啦，唔可以話全部人都係咁嘅。包括我哋自己都會諗，當然你嘅雄心壯志有幾大啦，有啲就好目標性噶嘛，我就要揾幾多桶金係嘛，或者第一桶金咁樣，咁嗰啲就去好努力去做啦。係咁有啲就好 fancy 嘅，好似我呢啲咪係咯，即係我更加 fancy 即係總之我就想去實踐某啲嘢啦，我想時間好似自由啲啦，係我唔使日日都翻工，好似啦，係咪？嗰時真係咁諗噶，即係你知喺公司翻工一定9點鐘啦，唔係9點啊，係8點半你翻到去啦，係準備下啲嘢，真係打卡啊，係啦打卡啦，咁即係你成日都要即係同老闆啊，或者同其他同事啊，或者其他部門，你都好多嘅嗰個開會啊，要成日都係咁，似乎嗰陣時覺得好似都唔係我自己咯，咁我喺度諗下，係咯，會唔會可以將我嘅知識我就能夠將佢變成我可能提供出去嘅一種產品、一種服務由我自己去做咁啊吓，咁我諗下，我有諗過噶，與其喺度賺嗰個錢，其實
我想喺出邊做，只不過因為呢度嘅時間控制咗我啊嘛。係，咁我嗰陣時嘅信念就係，如果我要走出去，再去自己做嘅時候，應該都可以賺翻呢個錢嘅。我嘅諗法係咁。你有咁樣嘅信心同埋衡量。係啦，即係我覺得係要時間啫嘛。係咪？時間同埋你要好努力啦。所以個心態咧，即係嗰陣時喺度諗啊，即係喺度建構緊自己嘅心態，或者我就嗰陣時都睇下人哋嗰啲創業嗰啲人嘅心態。即係了解下，睇下啲書啊咁樣咧。我發覺佢哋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即係創業者係啦，就有一種打不死嘅。頭先你話好多失敗。其實我有冇都有，點會冇失敗啊？我諗我哋冇失敗你係啦，可以講多啲失敗嘅俾大家聽下嘅，即係我覺得我睇嗰啲書咧就係講人哋成功，係講好多成功，我哋就 fans 咗喺嗰度。係啦，咁我覺得咦都 OK 喎，人哋都做到喎。咁其實可能好多失敗佢未必講咁多俾你聽。咁反而我可能想創業嘅人又好咩都好啦，即係其實聽下人哋講下啲失敗嘅嘢咧，其實係好嘅。即係可能對自己有啲嘅喂，原來呢個陷阱嚟嘅，嗰個就要小心啦，係咪啊？咁你聽咗咪更加即係少走啲冤枉路，要調整自己嗰個心態啦。因為創業嘅過程咧，如果而家你問翻，如果啲人即係如果而家你問翻我，咁你會唔會如果重新嚟過，你會唔會走呢條路？咁我而家嘅答案可以幾肯定嘅話，我會走呢條路。係，因為我覺得呢一條路帶俾我嘅最先得着嘅咧，就係嗰個自己個人生命嘅成長，同埋改變。係咁，因為喺個過程裏邊，你第一你喺各方面你真係需要學噶。係啊。其實真係要學噶，唔係即係我哋唔係嗰啲人嚟，好有錢嗰啲啦。一開波，哇，阿爸俾咗好多錢，全部都外判啊嘛，請人翻嚟做啊嘛。係啊，其實咧，即係問我咧，到今日係不斷係學習嘅，不斷學係，即係好多嘢你要親力親為，同埋一路學習過程裏邊咧，我就發現好多嘢其實係需要時間累積嘅。係。咁唔係話一開始創業就能夠可以好快地就可以達到標。咁起碼有即係幾年時間，甚至係你預幾年時間仲喺度虧損緊。係啊，未能夠可以即刻可以賺到錢。係，冇錯。咁而喺過程裏邊，你嘅經驗值會升嘅，因為你會撞過好多板啦。俾人俾人搵笨啦。跟住有啲技能你真係要學嘅時候都需要時間噶啦，即係無論頭先你講話可能讀一個課程又好，又或者一啲嘅技術上面你都需要提升嘅。係冇錯。所以嗱，你嘅心態上啦，頭先講啊，即係一創業咧，首先我覺得先清楚自己嘅能力。你想提供啲乜嘢嘅服務啦，或者產品啦？咁當然最重要就係你究竟睇到你嘅目標顧客啦，或者你個市場啊，究竟需要你啲乜嘢？係啊，呢個係咪啊？呢個重要。即係我諗又唔可以太過 fancy 嘅。係拯救地球嗰啲，拯救地球，成個宇宙我都要拯救。係啦，即係其實咧，有時我哋都會，我自己都試過啊嘛，即係落咗一個咁樣嘅位置，即係覺得我諗嘅嘢呢個世界係需要我呢樣嘢嘅，係吓，但係跟住再問下自己，呢個世界係咩人需要啊？我覺得嗰啲人咯，你覺得係咪？咁我自己都試過係咁，即係失敗嘅。即係就算而家有時都會有咁樣嘅情況，會都會有好多好 fancy 嘅諗法嘅。係啊，覺得應該 OK 嘅，應該唔錯嘅。我呢個諗法應該係有可以行得通嘅，係吓。但係原來真係要落手落腳，你真係要落實去做咧，其實原來都唔係咁容易。你可能要擺上好多時間，擺上好多嘅精力。你要接觸好多嘅人。其實自己係咪真係有咁嘅時間咧？或者肯唔肯花呢個時間？係啦，你肯唔肯咧？係啦。或者你會唔會有一種即係動力堅持落去咯？因為我哋我諗每一個創業嘅人，即係除非真係咬住
金鎖匙出世，或者有你揾到個資本，即係揾人叫做投資喺你身上邊。咁一般創業都係由自己開始嘅。係咁由自己開始嘅時候咧，其實你就係要管理自己嘅生活。因為你唔使翻工，當你係真係出咗嚟去創業啦。咁你就係你自己嘅老細咯。咁你係你自己嘅老闆嘅時候咧，咁你會對自己會鬆容好多嘅。咁啊瞓晏啲咪瞓晏啲咯。今日做唔到又咪做，睇完套戲先啦。咁啊，咁會係咁樣嘅，亦都會有咁樣嘅情況。咁你點樣去管理你自己時間啦？你點樣去俾自己有一個工作嘅限制俾自己啦？咁你點樣管自己呢？咁一個都幾關鍵嘅位嚟嘅。係啊，管理好自己咧。嗱，我嗰陣時嘅做法係咩嘢咧？因為嗰陣時一開始都係喺屋企做噶嘛。嗰陣時已經 home office 咁啦。係我曾經都好似講過，即係點樣去保持住啊？你好早期嘅 home office 係啊，我好早期嘅時候，因為你未有即係一個人，你唔會租地方係嘛？即係所有嘅資源希望用到最少嘛。係啊，咁你一定係咁啦。咁你變咗喺屋企咯。咁喺屋企咪話俾自己聽9點鐘開工咯。得唔得㗎？得㗎，我做到嘅，我真係咁同自己講嘛。有冇換衫啊？有啊。着翻條恤衫。OK。着翻條西褲。幾好喎。跟住又坐喺我嗰個位嗰度開始做嘢。係啊。咁有儀式感。有儀式感。咁跟住咧1點鐘食飯。有時早少少咯，肚餓一滯嘅話。係12點半食咯。係限自己1個鐘。跟住就翻去係啦。咁即係喺屋企啊嘛。咁有時我咪落下街行一行。你都係一個好 discipline 嘅。因為呢個我曾經聽過人哋咁講噶嘛。咁我就話，原來創業者要咁樣噶，要好 self discipline 噶，吓，自律嘅高性好高，係咪？咁我就嘗試學下啦，係咪？睇下係咪真係可以咁樣做咧？咁同埋當然啦，你仲有一樣嘢可以逼使你咁樣做嘅，就係要交家用。OK，你想能夠每個月底輕鬆地，即係要話俾自己聽，我唔努力就冇飯開噶啦，咁樣係啦，咁啊冇飯開噶啦，咁所以咧，我就喺台頭就寫住噶啦。幾時要交家用？咁你咪呢個其實好好嘅。係啊，即係有啲人一定要即係鞭策自己嘛。係咪？你做創業嘅就係咁啦。即係覺得創業其實好多人嘅迷思就係，我唔打工，我要自由。其實我想話唔係咯。如果係咁，你其實好難創到業。係啊，你一定要比任何人都好努力嘅。所有人都講過話嗰個所謂之時間自由啊，所謂之自由咧，其實係你係喺你自己好規律裏邊去運用到，先可以得到嗰樣嘢嘅。係啦，咁同埋咧就係有時我覺得好緊要一樣嘢就係聚焦翻自己最擅長嘅嘢先。即係話我一定好清楚我自己究竟我叻喺邊度，我擅長嘅係乜嘢。而呢樣嘢喺我要創業之前，其實已經去試過啦。即係我話喺唔同嘅渠道場合，都去嗰時我就係免費幫人做，去試下嗰個環境，攞多啲經驗。係啦，睇下啲人嘅反應。原來有人嘅 comment 俾翻你。你呢個training 嘅內容 OK 吓，即係正正都符合到啲人嘅需要。即係我要可能我就係想聽到呢啲啊嘛。咁原來呢個啱係嗰啲嘅人嘅需要，某程度再擴大啲就係其他人嘅需要。咁呢個咪就係我最擅長嘅，咪專做呢個先咯。咁當然啦，過程裏邊咧，當你越做就越多啦，即係有咁嘅機會啊，人哋再 refer 俾你啦。咁當然呢個能夠人哋 refer 俾你嘅就係因為你係做得好，先至會俾你嘅啫。係咪？即係話，所以點解你個 self discipline 要好咯？係咪？啲嘢要準確咯。應承咗要做好佢咯。即係唔好叫甩咗人哋嘅嘢。哇！你甩咗，即係我覺得你都唔使一日前同話咩？我聽日嚟唔到噃。係啊，你跟住就唔使做噶啦。其實係咪？我諗做邊一行都或者做嘢又好，你創業好，呢個都基本做人係嘅一個品格啦。係啊，我就遇過有啲就話創業啦，好得意嘅。我哋即係嗰次佢其實想
我其實係揾緊一啲公司或者揾緊啲人咧，就同我哋提供一啲服務俾我哋嘅。OK， 一啲係銷售上面嘅嘢，係市場推廣等等。咁我覺得好奇怪嘅就係佢係想創業，對方吓，咁我又好啊，我又好希望支持下啲，互相 support 下啦，都後生啲嘅嗰啲吓，咁啊，好啊，咁啊人哋介紹俾我噶嘛，咁好啦，咁我哋就喺視像見面啦，咁啊見過2次啦，但係都好得意嘅，佢又唔願意開鏡嘅，哦，咩嚟噶？咁我同我拍檔就另外一個拍檔咧，咁啊即係。係咯，佢又唔願意開鏡，我到而家都未見過佢嘅樣。哦，咁我同我拍檔都大家嘅感覺就係，其實佢係咪想創業啊？其實冇意思嘅，即係其實好奇怪咯。總之係啦，咁當然最後我哋唔揀啦，係咪？咁所以呢個又好得意喎，即係你如果你要創業，你變咗係你自己建構緊你自己嘅個人品牌嚟噶嘛？係冇錯，係咁你連個樣都唔願意顯露嘅話，咁我覺得好，咁你叫我哋點樣相信咧？係嘛？但所以個創業原來好多嘅準備噶，係咪？係咯。咁啊嗱，當然啦，創業裏邊又會牽涉到就係咩咧？我哋要揾拍檔，係有機會嘅，你一定會碰到好多人咧，會同你招手啊，或者係喂，我又想做，我覺得我又有啲 idea，我哋想做好唔好啊？好夾我哋係啦，我哋好夾㗎，咁樣啊，點樣揀拍檔咧？下一節翻嚟講下。好啊。好啦，咁啊講開即係拍檔吓以前咧我老豆啫，因為我老豆喺度做生意嘅，佢就話咧最好自己一個做係啊，好似佢自己一個做嘅啫。我都贊成自己一個做咧就唔使煩你又唔需要同人夾咁你一有拍檔咧就好多挑戰嚟噶啦大家都性格又唔啱，跟住大家諗法又唔啱咁花好多時間咁樣。係啦，阿 YK 你點睇咧吓？即係揾拍檔。雖然我嘅即係創業嗰個時間唔係太長啦，咁但係都經歷過，都算唔少喺同人合作上邊，撞過唔同嘅板啦，亦都咧有好多唔同嘅學習同埋經驗啦。咁一般都係喺所謂即係揾到拍檔或者 partner 或者要有啲嘢要合作咧，開頭嘅時候一定係美好嘅，係，因為唔美好係唔會走埋一齊，唔會走埋一齊。咁傾到之後，感覺上邊有得做，而對方亦都好熱情，俾到一啲嘅信息你話佢有啲嘅咩 service 又好，或者佢有啲咩嘅 network 又好，我哋可以咁樣做，跟住你就會開始諗係咁樣做的，而且確係對成件事會好美好㗎，咁就其實就好快就喺嗰個嘅合作嘅關係上面咧，覺得好 connect 到啦，好 connect 到啦，咁但係咧當運作落去嘅時候，咁因為嗰啲人通常都係唔係識咗好耐嘅。但係當你識耐咗嘅時候，咦，同佢起初講嘅又唔同，咁當然可能我都會俾人哋一個咁樣嘅感覺，咁互相嘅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時都係開頭係好慶合好似拍拖咁啊，係啦，冇錯啦。但係做落去嘅時候，就可能係價值觀嘅不同啦，或者處事方法唔同啦，又或者原來嗰件事未必係你想象中係咁樣，你有心同人合作，但係對方可能未必係想同你諗法咁樣嘅方式同你去合作，咁咪變咗其實有啲就不了了之啦，咁有啲就叫做即係不歡而散啦，咁都會有嘅，咁但係每一次呢，我嚟講每一次呢啲嘅唔開心或者一啲痛苦嘅經驗或者一啲失敗嘅經驗呢，對於我下次再同人合作呢，嗰個嘅教訓呢，都係比較回慢嘅，即係明知今次得啦，明啦嗱，下次咧有啲咁樣咧就唔好咁心急，睇定先，亦都冇表露到自己好依家好興奮，但係到下一次嘅時候咧又會唔知點解，
突然間又好興奮，又興奮啊，得傾咁啊，跟住咧就覺得有好多個可能性會發生啊嗰啲咁樣。但係隨住數目嘅多，所以失敗得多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OK， 失敗得多係喺外國創業界裏邊就會比較成熟啲啦。好多嗰啲嘅即係資本投資者啊。佢啲人去 pitch 佢哋嘅時候，佢都會即係會睇下到底你失敗咗幾多次。如果你從來冇失敗過，你第一次去 pitch 佢哋未必，佢哋唔會理你嘅。佢哋唔會理你嘅，因為你都冇失敗過，係啊，冇失敗過，你何來話俾我聽？你呢壇嘢一定係冇錯掂咧？咁樣咁我冇嘥我時間，嗰5分鐘 pitch 嘅時間，你都冇嘥個時間。咁即係話咧，有心創業嘅人咧，其實真係要預定會失敗。係啊，特別喺頭先講嘅揾 partner 嗰度，咁係咯。我雖然唔係好長，不過都經歷咗，都唔少，感覺上面，因為你會心急，你會想快啲，你會想揾好多可能性，係，所以係唔容易嘅，即係過程裏邊，我覺得嗱，即係你揾個拍檔，大家即係好似志同道合咁啊，係志趣相投，咁啊呢個都係我覺得係好表面嘅。即係嗰下大家係覺得哇好正，但係我哋未去到真係好深入了解到大家做事嘅方式，係咪係咯？即係有機會咧，就係原來我可能我就好上心，我好勤力咁樣，咁佢咧就佢又唔係嘅，佢個性格就係比較慢慢嚟啦，唔使急，咁急做咩啊？或者佢都唔覺得需要心急，係啦，佢可能佢都係啦，咁變咗咧就大家呢度咧就會產生。你經驗應該多啲，你比較長少，你遇見嘅人多啲應該係啊，都點講咧？即係好難我用成功失敗嘅，即係只不過唔同階段咯。咁我會考慮嘅，即係我覺得唔啱都正常嘅。即係我由過去咧，可能即係初期咧就成日會到好多時候令我好失望，我自己好失望，好沮喪。OK，係啊，點解佢咁啊？點解唔係一齊去明明好好地咁樣係嘛？咁我後來遇得多咧，開始就調整心態，調整自己心態嘅。咁我首先即係都叫做了解對方究竟你有冇咩嘅關注，慢慢嚟，真係唔好太快。我未去到咁嘅經驗，所以撞到好多次板，即係慢慢嚟。咁同埋咧就點講咧？即係再多啲觀察啦，多啲去傾啦。咁講真，我唔係話我最好啊，即係同樣我調翻轉，可能人都覺得我哇喺Michael 你都唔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咁係咪？都會噶嘛？可能對方覺得好沮喪，係佢又可能好沮喪噶嘛？我都係咁樣諗，同我夾嘅人可能佢哋都好激氣。係啦，即係原來大家期望有啲唔同噶，咁我以為係咁原來對方唔係咁諗噶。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就係其實係可以一路去試下合作下嘅，即係好似拍拖啫嘛，冇話叫你即刻要結婚噶。係呢個都係係啱嘅，應該係咁樣。係咯，拍拖咁會唔會鬧交都有嘅，係咪？咁我諗住佢係好 nice 噶嘛，係嘛？每次都化妝出嚟咯。我哋啲可能比較如果用拍拖嚟比喻，我哋啲即係好多時都一見鍾情，跟住就冇了解，跟住就一了解而分開啊，一生就遺憾啊！好在唔使一生啫，同婚姻唔同。係啦，唔同啦。咁但係當然希望揾到好啱嘅拍檔，係可以大家即係由拍檔成為更加好知己啦。大家都知對方諗緊嘅嘢啦。咁呢個真係當然係好理想化嘅。係啦。咁但係因為去到拍檔又會有利益噶嘛，有利益嘅嗰個有機會嘅衝突啊嘛，係咪？咁大家真係要喺唔同好密切嘅溝通嘅。係啊，同埋因為去到利益嗰度，我諗我哋都會見過，就算Steve Jobs 都自己創立呢個 Apple，咁都俾董事會 fire 咗出去，係嘛？咁其實有好多呢啲嘅叫做成功嘅人，佢哋都有經歷過呢啲，係嗰個喺拆夥啦，開頭大家可能嗰個企業發展得好好，公司發展得好，到後期可能一啲嘅嘢又會分開啦。咁我諗係一個好正常嘅情況啦。咁而到底係咪即係需要係咁樣去合作，或者係一間
公司嘅制度之下咁樣嘅叫做兩個股東或者幾個股東咧，其實就有好多嘅選擇嘅。原來係啊，我覺得如果作為創業者咧，最緊要問自己嘅初心嘅，點解要想創業先？即係點解要做呢件事？好啊，我揾到個拍檔，同大家分享咗，大家可能初步一啲嘅理念價值都幾相似嘅，係咁啊去做啦，係咪？嗱，我覺得有一個位咧，即係呢個位咧就係千祈唔好用咗太依賴嘅心態。哦，係呢個係咪啊？知道個依賴心態就係，佢同我一齊拍啊嘛，咁我就要靠佢噶啦。係，我都衰過好多鑊嘅。係啦，咁你得靠佢咧，你就對佢非常高嘅期望。失望又會好大。係，失望好大。我諗住靠你噶嘛，你應該做多啲呢啲啊嘛，你應該可以咁做啊嘛，或者自己可能自己嘅心急咧，有時。喂，咁耐你都仲未去聯絡嗰個人啊？咁樣，咁即係會有啲咁樣嘅情況咧，就開始對拍檔咧有一種嘅失望。係嘛？覺得我咪揾錯人。咁我覺得呢個咧都係好多時候我哋會跌咗喺啲位嘅，同埋會依賴啊。係啊，即係依賴。我成日覺得，如果係要做呢個創業者，其實無論今日我同邊個拍 ，OK， 我同佢拍 ，OK， 都係要諗我自己要做幾多嘢落去。呢嘢我仍然都要好親力親為去做。就算冇佢，其實我都要咁做噶。我都要咁做噶啦。所以就話你創業係咪要問自己嘅原意嘅初心係乜嘢咯？我今日有呢個拍檔一齊去打拼，好開心嘅，好嘅，係。但係有一日佢好攰，係咪？可能佢心態好攰，可能有其他嘅情況，佢未能夠做到嘅，咁我咪補位咯，我繼續做咯。係咪？當然我要同佢好好溝通啦。喂，真係點啊？你可唔可以繼續啊？定係點？定係你要暫時休息啊？咁我都係會繼續行噶啦，係嘛？即係呢個咧就係創業家咧嗰種，我覺得叫打不死同埋堅持到底嗰種嘅心態咯。而家創業，我諗嗰個形式上面會比以前多咗好多嘅可能性啦。咁一般舊傳統上邊就係我開一間公司，一係我就即係自己獨資，咁所以只揾拍檔，我就再揾多一個或者兩個嘅朋友或者識得嘅人，咁就一齊去合資，大概跟住就股東，即係估值上面再分，咁樣去 own 一個嘅公司咁樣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模式啦，比較傳統啲嘅模式。但呢個模式嘅困難咧，就係當有啲咩事情嘅時候，你又要再重新再去拆解成間公司嘅嘢。咁而家我少少嘅經驗之後，我就發現其實一人公司或者一對一咁樣嘅合作模式咧，係即係而家好似已經比較流行一啲啦，或者比較容易啲大家處理嘅。即係譬如我自己擁有一間公司，一人公司，你又擁有一間一人公司，而大家喺呢啲位嗰度咧，起碼唔使係搞咁多嘢，但係喺合作上邊，因為一人公司你唔能夠做晒一個所有嘅嘢噶嘛。咁譬如我有盤數，我又要自己計埋數，好難。可能揾一個做 account 嘅朋友，佢又係一人公司，或者佢有個公司做 account 嘅，咁合作，咁呢一種嘅模式，或者在某一啲嘅位嗰度可以再深入啲嘅模式嘅發展，咁就會彈性大啲。呢種通常咧，因為而家現代咧，我哋都係講緊啲叫知識型經濟，知識型創業者。咁所以咧，我哋係好獨立嘅，因為我哋又唔係製造產品啊嘛，即係我唔係整隻杯出嚟啊嘛，即係整個杯有好多嘅流程，好多嘅嘢啦，咁仲有你真係要有一班人喺度一齊去砌嘅，要有張廠係嘛，有間廠啊嘛，咁大家要成日都要集合埋一齊啊嘛，咁我哋而家我哋嗰類咧，頭先你講嗰種一人公司咧，好多時候就我哋係因為知識，我哋係賣緊知識出去。OK，咁我哋就變咗要同埋係好叫做 project base 啦，即係今次就做呢一壇啊，下次就做另一間咁樣咯。咁嗰個就係有時間性，叫做喺某個時間就完成，咁就跟住就開展另一個新嘅 project 咁樣，係啦。咁嗰種情況咧，一人公司咧，我就覺得係唔一定要真係叫做要 form 一間公司出嚟。即係幾個股東走埋一齊，除非你真係發展到去一個
某個位嗰度，某個位咯，或者合作到咁上下，大家都知道可能需要組一間嘅公司去幫助呢個業務能夠可以再即係推高一線。係啦，咁呢個會嘅，不過大部分而家初期甚至好多都係中意自己個人，咁我咪同另外嘅人一齊合作咯。真係叫做合作夥伴咯，合作夥伴，又或者比較叫做喺公司營運上邊、業務營運上邊咧，係一個即係戰略性，聽得多一陣，戰略性嘅夥伴。係啦，咁就變咗有啲乜嘢嘅事情嘅時候，嗰個嘅分開容易啲。係，咁同埋呢一個你創業都容易好多。不過就要真係好自律啦。譬如會唔會定時你會自己學習啲新嘅嘢咧？係啦，即係呢個學習就係因為你要將你自己嗰個無論你嘅知識啊、工具啊都要再提升噶嘛。係嘛，因為你要同其他人嘅夥伴合作嘅時候，其實呢個咧都要鼓勵其他夥伴一齊提升噶。係因為係咁先叫做真係大家一齊搵，大家一齊搵食。係啊，所以呢啲嘅合作性咪可以多啲，大家聚埋一齊啦。一啲可以共同去學某啲嘢噶，都得噶。直到可能某一個位，因為其實再發展落去嘅時候，牽涉到關於呢個嘅錢嘅問題啦。係咁就由簡單就容易講，就點樣拆賬啊，點樣分啊嗰啲咁樣。咁到某一個位嗰度嘅時候，其實就要再去有智慧或者清楚啲去點樣去計算或者點樣去合作嗰個模式上面，能夠大家可以得益最大咁樣咯。係啦，所以呢種都係一種幾好或者現代嘅一種嘅創業方法。同埋，如果我哋唔係諗住做到即係大企業、大公司，其實我最近睇緊一本書叫做《一人公司》啦。咁佢裏邊提咗一個觀念咧，就係話，其實當你每個人個足夠都唔同嘅。我足夠可能係5位數字、6位數字都好。咁你清楚知道自己嘅足夠嘅時候，你創業，你揾到個方法，能夠賺到你覺得呢個錢呢個數咧，係夠我而家嘅生活，或者我覺得我就係過緊而家嘅生活就夠嘅時候咧，咁嗰個壓力冇咁大，係同埋咧你可以更有彈性，同埋。嗰個嘅創業咧，唔單止你係為咗嗰個公司，即係我哋上一代再上一代嘅創業，好多時都係為咗創業咧，就其實冇咗屋企㗎。係啊，係嘛，冇咗屋企。咁但係而家咧就講緊就話，其實我創業我搵到足夠，而我可以每個星期有更多嘅時間可以分配喺我嘅人際關係上面啦，家庭關係啊，或者我自己嘅一啲嘅興趣啊，或者關顧翻我自己身體啊、屋企啊嗰啲咁呢一種嘅生活。我覺得係即係一個理想嘅生活嚟嘅。冇錯。不過我同意嘅，即係而家都話work-life balance 咁，你打工嘅人又話要 work-life balance。OK， 其實你自己創業嘅都係應該係咁。所以我頭先都講話，你係要俾好多人好努力。但係你努力之餘，你都要平衡啊嘛。即係你無論你心理、生理。係，即係呢啲都要照顧噶。即係如果你拼到，即係你拼唔到全世界嘅嘢噶嘛。係咪？即係 Bible 都係咁講啦。係，咁你點拼晒全世界嘅嘢啫？跟住賠上了生命咁。係啊，冇好處，冇好處噶嘛。係咪？咁但係好似頭先咁講，我計到啱啱好，即係我計過啦。嗱，呢個都好嘅，一個好嘅規劃，好嘅計算啊嘛。好似話你話1000，如果我有1000人啊，係咪啊？係1000人就係買緊我嘅嘢嘅，係用緊我嘅嘢，個鐵粉嚟嘅，1000個鐵粉，即係鐵粉咁樣。咁其實我已經夠啦，係啊，係咪啊？即係當然呢個你話我覺得未足夠，我要再多啲咁樣。咁有時就問啦，咁你要咁多做咩？係咪？即係你要去到幾多先至叫做夠咧？如果你要去到嗰個位置犧牲咗其他人或者其他事，咁係咪值得咧？就享受唔到個生活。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創業咧，其實真係要好有智慧嘅。你要好多嘢考慮咋。係啊，你考慮嘅模式啦，你考慮到底你想賺幾多啦？係啦，你要賺幾多啦？係嘛？咁其實有好多
嘅實際上面嘅嘢咧，咁我諗我哋會下次會再同大家分享多啲，係如果你已經踏前咗一步啦，洗濕咗個頭啦，咁而家可能係有機會可能啱啱係唔知唔鹹唔淡嘅狀況啦，又或者諗住放棄啦，想放棄又或者我知道有機會，不過我點樣捱過去咧？或者有啲嘢應該點樣咧？咁我哋都應該有少少嘅經驗去同大家去，即係分享下嘅。可以啊，因為下一集我反而咧想講下，即係你當你創業咗啦，叫做吓，咁啊真係喺度做咯。咁但係有時又要去到一個樽頸位啊，有時又好似即係停滯不前啊，唔知點算啊，係咪真係要放棄咧？定係就好似即係打工嘅時候話我係咪揀錯行啊？我係咪走錯咗咧？走出嚟我唔死又食唔飽，係啦。咁又好似又唔係我預期嗰種成功，好多人話哇嗰啲做到哇好成功，係咯吓咩叫成功咧？咁有冇一啲指標噶？定係呢個指標應該喺自己嗰度嚟到定義佢咧？係咯，咁我諗可以下一集我哋會再討論，就係聖誕節之前嗰集啦。冇錯，可能聽完之後你都會下定決心創業，係又或者停止創業，停止創業，停都係一件好事嚟噶。係創業有創業嘅樂趣嘅，即係有佢嗰個你。好似一開始你都話嗰種對於自己有一個好好嘅成長啊，係絕對係呢個係應該共同經驗嚟嘅，大部分人嘅即係共同經驗就係你會成長嘅咁樣，係啦，好啊，好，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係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聽我哋嘅節目咧，咁多謝你，咁繼續你即係繼續收聽啦，咁同埋咧分享俾你身邊未聽過我哋節目嘅朋友啦。係咁呢兩集特別係講到關於創業嘅時候咧，就你可以同即係身邊可能其實有好多朋友都諗緊呢樣嘢。係咁同佢哋分享我哋呢兩集，俾佢哋去聽下，又可以互相下有機會去即係交流下、刺激下都好嘅。係咯，我諗兩集之後，我哋又邀請下創業嘅人嚟分享下啦。係咯。好即係有啲係可能啱啱想創業嗰啲，好分享下點解佢想創業，跟住創業咗嗰啲，佢哋點樣分享，佢點樣繼續維持，跟住又揾多啲都可以，我哋可以邀請下啲朋友嚟，即係比較清楚睇到成功嘅個案，又可以同我哋分享多啲，係啦，失敗嘅又可以同我哋分享多啲，冇錯，好咁多謝你嘅收聽 ，OK， 好，下一集見，拜拜，拜拜。